好，呢條係 sample paper M2 第3條。咁啊呢條咧就俾一個 dy/dx 你啦，開始。咁啊即係佢意思就即係叫 slope of any point。咁呢個 slope any point 嘅意思其實就同 slope tangent 係類似嘅，咁啊應該係一樣添㗎。咁啊 dy/dx 叫做呢堆嘢，咁就俾埋你啦。通過一個 point，咁啊叫做0、1。咁其實好經常都係咁樣考嘅，就係俾一個 slope tangent 嚟啦，俾個 dy/dx 你，然後最後就記得揾個 equation of the curve。咁咩叫做 equation of curve 咧？其實你諗翻啦 ，equation 咧咁應該有個 y， 另外就可能有等於一堆嘢啦，咁啊呢個 format 就係 equation 啦。咁啊其實基本上都係就咁 in 咗佢嘅啫，因為我哋想由 dy/dx 變咗做 y 等於嘅話咧，基本上就得個 in 嘅方法啫嘛。即係因為 integration 就係要還原翻個 dy/dx 嘅啫。咁所以呢條咧就其實就咁 in 嘅咋。咁嚟啦。dy/dx 叫做2x，就係 natural log x square 加1咯。咁我想 in 咗佢嘅話咧，左邊就得翻個 y， 因為我哋就想 cancel 個 ddx。咁然後右邊就係就咁啦 ，in 2x natural log x square 加1就係 dx。咁然後啦，咁啊見到呢個 x 同 natural log 呢個樣咧，基本上你都知道要做咩㗎啦，就擺 part 啊嘛。逢親見到 natural log 好多時都係擺 part 㗎啦。咁擺 part 嘅話，我哋點樣擺咧？你會見到一件事嘅，就係中間呢個 x square 加1同出邊嘅 2x 咧，就應該係我哋上堂講啦，就係入邊 d 一次，然後就係出面啦。即係點咧？即係話我哋講緊呢一個咧 d 一次就係正就係 2x 嚟嘅，係啦。所以我哋可能咧最簡單啦，你可以試下 let u 叫做呢個 x square 加1啦，咁啊個 du 就會叫做2x dx 啦。OK， 咁所以咧，咁我哋試下塞落去啦。咁啊，2x dx 就齊晒㗎啦，就會全部人都變咗做 du。OK， 出面嗰啲就叫 du， 而入邊就係叫做 natural log u 嚟嘅 ，natural log u 嚟嘅 lnu。OK， 咁我寫好少少啦。lnu 嚟嘅應該係。咁嘅時候啦，擺 part 啦，就係 uv 乘埋一齊啦。咁然後就會係減翻調位啦，就 in u d 翻個 natural log x 啊。natural log u 啦，咁然後啦就 u natural log u 就減翻嗱 d natural log 叫1 over u， 所以就會叫做 in 個 u 就係1 over u du， 而 u 乘1 over u 就即係叫做咩咧？即係叫做1咯。u 乘 natural log u 減翻 in 翻個1啦，就 du， 所以我哋就知道啦 in 出嚟咧就應該係 u natural log u 就減翻個 u 加個 c。而當然嗰句啦，就係你每次 in 完之後咧，都要加翻，即係都要抄翻佢原先嗰個樣落去嘅，就叫做 x square 加1啦，就 natural log x square 加1啦。OK， 咁然後就會係減翻嗰個叫做 x square 加1，咁啊再減翻個 c。咁啊，如果你見到其實最尾個減1嘅，最尾一個1喺度嘅，係啦，即係我 mark 翻呢個位置有個1喺度嘅。咁啊，如果你見到嘅話，你咪等翻佢咯。咁啊，見唔到嘅其實都未必話會扣分嘅。OK， 減翻 x square 加 c。OK， 好啦，咁呢個原則上就係一條 equation 嚟㗎啦，已經。但係咧，佢就缺咗個加 c，c 我未知係乜嘢嚟嘅。係啦，所以我哋就代翻佢 given 嗰個01落去 ，given 個01落去。咁我下面寫啦 ，given 個01落去，我哋就試下 substitute， 試下代數啦，代翻個01落條 equation 嗰度。咁即係話1咧就會係叫做0 square 加1啦，就 natural log 0 square 加1減翻嗰個叫做0 square 加翻個 c。咁啊，中間嗰堆就1 natural log 1咧，其實係0嚟嘅，因為 natural log 1係0，而剩低嗰個就叫加 c 啦，所以 c 就叫1啦。咁啊，換言之，最後我哋個 equation 咧，所以 the equation required 啦，或者 the equation of the curve。of the curve 就應該係叫做 y 等於 x square 加1，就 natural log x square 加1，就減 x square 同埋加1啦。最後因為個 c 咧，我哋 solve 到叫做1，咁呢條就係咁樣啦。